Do you know that we can use soybeans to make delicious and healthy vegan foie gras? Watch on to find out soon. Today's program will be presented in Canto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RSCs, also known as Vietnamese, Chinese, English, French, German, Indonesian, Japanese, Korean, Mongolian, Persian, Spanish, and Thai. 無上師電視台親愛嘅觀眾，我係翠敏，嚟自華麗嘅香港，歡迎收睇我哋嘅節目《純素媽媽廚房嘅佳肴》兩集節目嘅第2集。純素媽媽黃女士喺上集節目中示範嘅紅菜頭蓮藕薄煎餅，睇起嚟好好味又好食。接住佢將會繼續介紹點樣去製作純素鵝肝醬，口感順滑，入口即溶，帶有微妙嘅滋味。純素鵝肝醬不但美味，而且營養豐富，最重要嘅係喺屋企都可以輕鬆愉快咁樣做出嚟。黃女士係言語治療師，佢亦都係有2個小朋友嘅媽媽。佢從細個開始就喜歡研發新食譜，料理健康美味嘅佳肴。佢深信純素餐點係可以又有營養又色香味俱全。持純素嘅小朋友，即使從小就開始茹素，亦都能夠健康咁樣成長。黃女士喺2016年以中文出版咗一本書《純素隨想曲》，係嚟推廣純素飲食嘅好處。佢亦都定期喺臉書上分享料理食物嘅方法。歡迎大家收睇無上師電視台。我係純素媽媽廚房 Vegan Mama Kitchen 嘅 blogger Grace， 呢2個係我純素嘅拍檔。我係 Tegan， 我係 Grant。好啦，咁或者我哋而家介紹一下我哋嘅材料先啦。咁做呢個素鵝肝醬咧，我哋咧係會有一啲呢啲咩啊？黃豆。啱啦，即係 soybean 啫。我哋整豆漿嗰啲咧就係呢啲黃豆啦。咁呢啲黃豆咧，我哋大概預呢度我用咗1杯啦。咁浸咗喎，所以咧啲豆先咁大粒啊，知唔知道？如果未浸之前咧係細粒好多嘅。咁跟住咧，我哋會有一啲味道俾佢啦。咁媽媽咧就用咗呢一個八角。記唔記得點解叫八角啊？因為有8個角。同埋咧，我會落咗一啲花椒粒啦。咁啲花椒粒咧就將佢打成粉。咁今日咧，其實我係預備咗一啲比較方便嘅。知唔知呢一隻係乜嘢？叫做咧五香粉。五香粉咧就已經裏邊咧係有咗一啲八角啊、花椒啊同埋其他嘅即係小茴香呢啲咁嘅調味料。咁就方便咧，譬如有陣時喺屋企咧，你冇八角或者冇呢個花椒粒咧，你都可以用呢啲五香粉去代替。咁我今次都用呢個五香粉，因為咁我哋可以快少少啦個進行得。咁另外咧，我因為想佢惹味啲咧，咁家姐咧就最中意食咩啊？辣嘢，所以咧媽媽咧加咗1條辣椒嘅 ，OK， 咁啊好惹味噶啦。咁另外咧，我哋咧會用咗加入一啲喜馬拉雅鹽啦，同埋一啲嘅冰糖落去做一個調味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咯喎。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呢啲已經浸咗嘅黃豆，知唔知我浸咗幾耐啊？1晚。1晚啊！加多咗，仲有俾時間去吹一吹牙，都有半日。1晚加半日 ，OK。咁啊將佢擺落一個煲裏邊啦 ，OK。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加入一啲頭先都話啦，我哋可以落八角啦，亦都可以落呢一個花椒粒嘅。咁亦都咧，我哋而家因為想去快啲嘅關係咧，媽媽咧就準備咗呢一個五香粉，大概落1茶匙到嘅五香粉啦。頭先有冇話俾你聽？呢度個材料用幾多個黃豆啊？
一1杯嘅黃豆，冇錯啦。咁就將佢浸咗啦，係咪？咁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咧可以咧再加埋落啲鹽落去啦，加幾粒冰糖啦，令到咧佢咧就甜甜地。咁呢要大概1湯匙嘅冰糖到啦。咁同埋你可以幫我加埋啲水落去。咁水咧大概我哋只係浸過嗰啲豆面咧就已經 OK 噶啦。我哋浸過啲豆面就差唔多可以係啦。係啊，可以倒多少少，啱啦，夠啦。OK，咁啱啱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開火咧，將佢煮噶啦。咁將佢煮滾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收翻做中細火，等佢慢慢燜大概50分鐘至60分鐘度啦。等佢收乾晒啲水咧，就可以將佢打成一個醬噶啦。咁我哋加埋辣椒落去啦，係咁以剪碎咗就得啦，因為方便咧，我哋等一陣間可以愛嚟打碎。好啦，咁我而家喺呢個時候睇一睇佢先。佢開始咧都有啲想滾啦，撳翻細少少火，等佢咧自己喺度煮翻大概50分鐘到咁就得噶啦。OK。親切嘅觀眾，我哋先去花園同啲植物淋下水，一陣間翻嚟，佩斯會繼續為我哋示範美味嘅純素鵝肝醬做法。愉快嘅觀眾你好，歡迎翻到嚟呢一個節目。我哋繼續嚟睇下佩斯同埋佢嘅小朋友點樣做蔬食鵝肝醬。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可以咧用呢一個手動嘅食物處理器。OK，咁我而家將佢打咗佢先。咁如果我哋冇呢一支攪拌器都唔緊要嘅，其實擺落一個食物處理器嗰度咧，都一樣可以將佢啲材料打爛。咁而家咧，我哋攪一攪之後再打埋佢咯。好，細佬你而家試一試先，攞咗佢撳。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都差唔多打晒溶之後咧，我哋咧仲要加一啲香油落去喎。咁咧，佢先至變咗一個咧好滑嘅醬，你知唔知啊？咁我今日用咗呢一個橄欖油啦，呢個大概落1至2湯匙嘅份量啦喺度。咁麻油又係啦，我哋又係落翻1至2湯匙嘅份量啦。咁呢兩樣嘢咧係加咗落去之後咧，令到咧佢整個醬咧好香，香又滑。聞到好香啦，係咪啊？係啊。其實你知唔知點解媽媽叫呢個做素鵝肝醬？點解啊？其實媽媽咧係未食過鵝肝醬，但係咧，因為媽媽上一次咧諗住用呢啲大豆咧嚟整一個即係豆醬俾你食，跟住咧請個朋友試完之後咧，佢話俾我聽，好似鵝肝醬，咁我先知道哦，原來鵝肝醬都係咁上下嘅，咁所以咪叫做呢個做素鵝肝醬。哦。咁而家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打好咗嘅素鵝肝醬，幾靚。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將呢啲大豆醬啦，就將佢擺落一個容器裏邊，將佢壓實。嗱，已經同我準備好晒餅。好啦，咁我哋將佢拍咗個醬出嚟啦，係咪？幾靚？跟住而家可以咧就擺翻靚啲餅咯喎。3、4。哦，搞掂。咁呢兩個咧就係我哋做咗嘅示範啦。黃女士已經示範完，佢嘅兩個創意嘅食譜喺上個星期日嘅紅菜頭蓮藕煎薄餅，同埋今日嘅純素鵝肝醬，呢兩款都好好味啊！我哋嚟睇下啦。
呢個係乜嘢啊？素鵝肝醬，呢個咧？耶！耶！搞掂啦，完成咯，而家可以食啦。哇！嗱，呢個咧，我哋就咁樣樣。有冇份幫手整？有，加先，就得啦。好冇味啊？仲熱辣辣，咁咪啊，暖粒粒好正啊！係啊，好啦，跟住咧，哇，我食咗一個先，太好味啦。好多啊！使我俾好多你啊？辣唔辣啊？唔辣，淨係野味。哇！呢個正啊！有冇人要食？哇！太大啖唔得，細啖啲。哇，真係好味啊！吞咗未？哇！正啊！爹哋唔喺度真係嘥晒。唔緊要啦，我哋等爹哋翻嚟再整。媽媽，你嗰啲素食咁好味，如果全世界嗰啲人都係食素咁就好啦。Be veg, go green to save our world. 仁慈嘅觀眾，感謝你今日收睇，希望我哋嘅節目讓你有更多蔬食嘅選擇，使你嘅生活更有活力、更多姿多彩。如果你鍾意呢一啲嘅食物，請與你嘅朋友分享呢一個食譜。Interested in more of Vegan Mama Kitchen? Please visit her Facebook, facebook.com/Vegan Mama Kitchen HK. 接下嚟播出師徒之間嘅節目《青海無上師的講經節錄》，接見從山石上做起，2集之2，願天堂保佑你。For free of charge international vegan recipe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VEG.